大家好，我哋一齊嚟睇一睇我哋2023年 DSE 1B 第6A 呢一條題目。咁我哋今次俾咗個情景你咧，就係講緊色盲。色盲咧係一個遺傳嘅缺陷啊。咁我哋有出咗兩種嘅類型，一個就係紅綠色盲，一個咧就係全色盲。然後佢 A 嗰題問你啦，根據我哋視錐細胞嘅功能，點解紅綠色盲嘅情況咧，佢只係分辨唔到紅色同綠色，但係全色盲嘅人士咧係完全冇咗色覺咧。咁其實我哋講開色盲嘅時候咧，佢書裏面咧都有提及過我哋嘅色盲嘅成因。如果我哋提及到佢係紅綠色盲嘅話，代表住係啲咩？涉及我哋紅色同埋綠色嘅視錐細胞，可能係佢哋嘅數目唔夠，OK，數目不足啦，或者係有一個缺陷嘅情況出現，咁我哋就會導致有紅綠色盲嘅狀況啦。但係如果係全色盲嘅話，咁即係代表住佢唔係單單淨係紅色同綠色嘅視錐細胞啦，佢係所有嘅視錐細胞咧，其實都有數目不足或者有缺陷嘅情況出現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根據呢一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會見到紅綠色盲同全色盲嘅色覺個區分咧，都有個差異喺度啦。